獅子山啊，俾大家聽，俾啲掌聲。有興趣上嚟舞台呢度跳下舞冇問題嘅。人生總有歡喜，難免亦常有淚。我哋大家在獅子山下相遇上，總算是歡笑多於唏噓。人生不免崎嶇。無掛慮，幾時同舟在獅子山下這共濟，拋對區分求共對，望海彼此心中矛盾理想，一起去追。同處海角天邊，攜手踏平崎嶇。我哋大家用艱辛努力寫下那不朽香港名句。喺呢百幾年嚟，我哋香港人經歷過好多風風雨雨、晴天雨天，但係我哋都唔怕喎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哋有守望相助嘅精神，因為我哋係香港人。望海彼此心中矛盾理想，一起去追。海角天邊，攜手踏平崎嶇。我哋大家用艱辛努力寫下那不朽香港名句。好開心喺度同大家唱歌啊！多謝伯樂黃燕，多謝 Chris。多謝雪妮姐俾我咁好嘅機會，俾我再出嚟呢個舞台同大家見面。多謝咁多位。喺1996年有套電影叫做《金枝玉葉2》，唔知大家有冇睇過？入邊嘅主題曲係張國榮先生我嘅偶像所唱。喺今日我都想將呢首歌送俾大家，就好似大家一樣嘅有心人。俾多啲音樂俾我。節目也分發出異鄉，原來前度正是這樣，才動了這種遐想。這麼跳躍，我想像，但願我可以沒成長，全憑直覺的對象，陪我地球與你一場，情歌。如果真的太好，如錯看了都好，不想證實有沒有過。
我可以好成長，完全憑接過地象，無地位於你一場，這個不要好似像。如果真的太好，如錯了都好，不想證實能沒有過輕路，是無力或有心出賣，像氣是有愛意，自我已得更好。從離騷中感覺到，從眼角看不到，彷彿已是最直接的裸露，是無力但有心得愛明我，誰說這段是情愫？從離騷中感覺到，從眼角看不到，彷彿已是最直接的裸露，是無力但有心能來明我，誰說這算是情愫？多謝，好，交俾下位歌手，一陣間我再見啊！多謝晒寶豪哥啊！大家開始飲未啊？飲少少酒啊，開心啲係咪？好玩啲啊！嗱，今日咧係我哋第一次喺百樂黃燕為大家唱歌。